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rtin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出咗呢個四風王嘅關卡啦，咁我就要去打，咁就冇可能零射噶啦，我睇過，因為數據都幾變態，同埋都要好多運氣成分啦，因為冇心珠啦，咁好就好在冇咗一隻色嘅豬，咁天降 combo 就會多咗啦，但係問題就係冇得補血，咁就我換咗隻叫做咩？嗰隻叫蜘蛛入嚟，因為佢要5種屬性嘅豬先打得入個王啦，咁即係其實奧丁技係用唔着㗎，咁寧願留翻個保命技啦，咁唔講咁多，入場啦。咁其實通關唔難，難在都係點樣可以用最少嘅石去通關嘅啫。通關你有石一定過到㗎啦。好，咁一開始呢一隻嘢已經會秒殺我啦，咁即係我要秒殺佢啦。我成日都唔記得瞄住右邊嗰隻嚟打，所以呢就變咗好少攻擊力啦，即係打唔到佢中間嗰隻。跌多啲 combo 就啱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因為唔夠力打佢啦，我又唔想用石，咁就要開下技，咁同時都要留翻啲豬去下一 round 啦，咁就盡量燒咗啲強化豬啦，因為強化豬呢喺下一 round 係冇用嘅。咁天降 combo 明顯係多咗嘅，係。好，咁其實呢，佢都會秒殺我嘅，咁應該點呢？佢哋3 round 好似係會重置技能嘅係咪啊？咁真係可以開下技啦，其實。哎呀！咁佢會自爆，咁佢就炸死咗我啦。咁真係要食一粒石㗎啦，係咪？睇先，自爆2萬，咁真係點都死啦。咁就食石啦。好，咁就用咗第一粒石啦。地獄級呢啲嘢真係慳石嘅。咁佢差唔多又要打我啦，咁我就要嗱嗱聲搞掂佢啊！如果唔係就夜長夢多。咁我留翻啲暗珠啦，下一 round 嚟一次過嚟個爆發。OK，咁而家點呢？咁食開啊，梗係繼續食啦。咁而家用咗第2粒石啦，已經。咁大家千祈唔好以為我隻奧丁係咁易拎返嚟嘅，食咗好多石嘅其實嗰隻。因為我嗰陣時係完全未去到個級數啊，即係打奧丁嘅時候。好啦，咁佢真係會回復我嘅技能嘅，咁總之啱啱就開埋貓嘅技啦。咁就唔使理右邊嗰隻㗎啦，咁直接打左邊嗰隻呢就得㗎啦。
哇係，佢嘅血都唔少喎，都幾厚喎。唉，地獄級真係，唉，第3粒。手殘係佔咗好大嘅部分。唉，有人同我加油，但係我覺得好頹啊，因為真係啲運氣好差。第4粒啦，過埋呢關其實已經得㗎啦，呢一關係最難嘅。血真係好厚啊佢，100零萬咁樣，咁其實已經係對於唔係總爆發嚟講，其實係好難秒得到。佢已經開始連擊啦，咁而家係第幾粒石啊？我已經食咗4粒啦，係咪啊？4粒，咁而家第5粒，好辛苦啊打到。但係啱啱又唔見呢啲咁嘅天降 combo 喎，係而家先嚟嘅，真係神魔呢樣嘢真係要非坑不可。咁而家可以嗱嗱聲搞掂咗右邊嗰隻先啦。咦？佢係有咩嘢？哦，佢係有防禦力嘅。OK。幾多防？好似10萬。好，咁而家要開蜘蛛啦。好，咁要開技，睇下可唔可以秒殺佢哋兩個。咁盡量留返其餘嗰兩隻嘅技啦。係啦。即係貓咪同埋坦記都最好留啦。好順利殺咗右邊嗰隻，咁左邊嗰隻就都麻煩，不過都要打啦。既然食咗第1粒石，就冇理由嘥咗佢咁退出。咁一陣間如果打多次都係打到咁衰嘅話，咁就嘥晒。好。咁石啊食緊㗎啦，而家咁就係食第6粒啊，第6粒石，好心痛啊！每撳一次確定。因為佢呢一排神魔嘅趨勢呢，就係將啲小怪全部 set 到好厚血。最賤係呢啲咁嘅嘢，即係本身
大家應該有冇睇過嗰啲叫做咩呢？叫做一封王漫魔嘅影片啦，咁就佢係難在乜嘢呢？就係佢係會咩呢？死啦，唔記得咗添。佢係會係，即係佢係高攻啦，咁血就唔算厚嘅啲小怪，所以呢，就而家呢，就變咗係屈血厚啦。好啦，咁我燒一燒啲雜豬，咁就可以做攻擊。咁佢攻擊力佢唔可以秒殺我嘅，咁就盡量留返啲技嚟打咗先。不過佢有賤喎，佢會將你啲暗豬變走，咁真係其實都要開技。嗱，呢啲先係天降金寶㗎嘛，啱啱嗰啲算得係乜啊？咁佢復活變強啦，咁又係我食石嘅時候啦，差唔多。咁佢嗰個血量係非常之咁厚啦，復活咗之後，因為會所有嘢變2倍啦，好似之前嘅寶石女王咁樣。哇！好心痛啊，第7粒石啦，即係基本上係用石頭買佢返嚟嘅啫。唉，好緊張而家，手騰腳震啊！因為我冇預計我會食咁多粒石嘅，其實。而家又轉錯豬啦，本身右邊嗰度係應該連埋咗。唉，而家係第幾粒啊？第8粒。第8粒。即係其實呢個組隊係唔夠暴力啊！人哋嗰啲3毛啊嗰啲呢，就真係夠暴力。即係下下打出去，首先過10萬嘅話，就應該係唔使去理佢嘅嗰個暗彈嘅血量啦，即係嗰個防禦力啦，直接可以秒殺。首先有呢個好處。唉，終於都搞掂佢啦！咁終於都嚟到皇關啦，咁佢有幾多血量呢？就200零萬，咁要5種屬性嘅豬都燒齊呢，先可以打得入。咁我而家數下先，水、火、木、光、暗，咁齊啦。咁就而家睇下可唔可以秒殺佢？咁應該呢，就係一定唔得㗎啦。咁睇下有冇啲天降金寶跌落嚟俾我啦。咁記住係燒齊5種屬性嘅豬啊！唔好咁傻去燒唔到咁樣，真係等死。喂，天降！天降！哎呀，爭啲啊！咁而家有幾粒石啊？食咗我本身21粒，食到而家13粒，
即係食咗8粒，咁而家食第9粒。咁佢真係好難打，我覺得。咁又要轉齊色，要諗下點轉先，真係認真啲。水火木光暗。好，咁睇下呢一轉可唔可以轉死佢？轉唔到光珠啊！又轉唔到暗珠，唉，10石啦。咁我打奧丁係用咗12粒石啦，咁嗰時真係非常之痛苦，打到真係好咩啊！好驚啊！自己打到。好難轉啊！呢一版，好亂啊！同埋我而家個心都好亂，又要轉到火，又要，即係總之5種色又要轉晒咁樣，真係。搞掂，10石通關啊！好辛苦啊，10石，好多啊！睇下咁，其實可能有得少啲石嘅，真係如果唔係咁唔小心啊，真係如果運氣好返啲啦，同埋係咯其他嘢嘅話，咁就應該好啲嘅。咁但係而家呢，就10石先通到關，咁佢嗰一粒有當係安慰啊！呢棵咁核突嘅樹呢，咁我拎咗佢啦。但係10石啊，真係覺得多咗啲啦，好嘥啦咁樣打，我覺得。咁我本身之前試咗次嘅，咁就係唔記得瞄準啦，咁就又係GG 收場啦。咁呢一鋪嘢其實都算打得唔好噶啦，因為真係運氣佢真係跌唔到啲珠落嚟啊，好少 combo 啦。跟住冇心珠又真係回唔到血，好慘啦。咁所以其實都唔係好滿意今次嘅結果。咁就係咯，今日呢條影片嚟到呢度先啦。咁大家如果鍾意我呢啲影片嘅話呢，就記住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好，今日係嚟到呢度先，拜拜。